我哋今晚分享一道杞子蘑菇浸芥菜，浸下係浸嘅，唔係炒嘅。好，我哋今晚分享一道杞子蘑菇浸芥菜。好。點解芥菜要加杞子咧？因為啲芥菜咧就係比較寒喎，咁啊加杞子落去和翻佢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做蘑菇呢就搞嚿。好啦，我哋首先炒咗啲蘑菇先，跟住加入啲芥菜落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抌落啲杞子落去。